親愛天父上帝，我哋讚美你，你創造天地萬物，你所創造嘅一切都美好，你有慈愛同埋信實，天離地有幾高，你嘅愛就有幾深。因着你嘅愛，我哋面對一切嘅艱難同埋痛苦嘅時候，亦都可以平安度過。你應許過，有病嘅你必醫治，受傷嘅你必前過。你亦都醫治好傷心嘅人，包紮佢哋受傷嘅地方。我哋無論喺高山，你喺嗰度；喺低谷嘅時候，你亦都喺嗰度。冇乜嘢能夠隔絕你愛我哋。多謝。